咧仲有一個位咧，就係你係彈快嘅時候，點樣去控制到快嘅時候，然之後又會知道自己係平均咧？主要其實就係聽 G 去 C 嗰陣時咧，會唔會空咗一下啦？所以我就同你哋講咧，你哋可以停喺呢度就完㗎啦，因為你都會聽到㗎嘛。呢度中間會唔會已經有冇 gap 位喺度？如果你唔肯定嘅，你去多個八度就會知㗎啦。就係咁樣，卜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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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OK 數到嘅，嗒嗒嗒嗒嗒嗒嗒，嗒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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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就係咁樣玩法。跟住另一樣嘢咧就係咧要學識咧，唔好不斷會加咗個 accent 俾咗你哋個心，即係唔好變咗做咁樣嘅話，就會變咗做好嗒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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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嗒嘅嗰個節奏。但係呢個唔係我哋唯一彈緊 arpeggio 嘅節奏嚟噶嘛，我哋可以係四個八度，然之後會變咗做四個音為一組，就會變咗做呢個先至係會變咗做個 downbeat 啦，就會變咗做咁樣。所以你要學識唔好不斷係strengthen 咗你個心，全部都係用一個好 soft 嘅力去做，要全部都平均嘅就係咁樣，得唔得先？8件arpeggio有冇問題？